着生命是未到終不會知，危難裏其餘成敗得失很小事，人存活無下次，真分了尋意義，疾病如何醫？曾受重創的心卻最難救治，無懼罪暗一天，前來贈你光線，全城如若高金伴在身邊，無憾挺起相見，未怕承受風險，即使有權一手變天，都知我仍可選擇良善。明知呢個訴訟根本個 YT 唔入嘅，你仲喺度諗緊點樣阻住呢個醫改方案？你過幾日就可以順理成章做院長，喺呢個時候最忌就係4個字：節外生枝。我哋連一個病人嘅利益都維護唔到，你憑乜嘢話自己可以維護全香港幾百萬市民啊？政府打算推行電子貨幣交易，同內地嘅合作方係萬力集團。我有信心 Dr. Lui 會對我撤銷起訴。唔好意思咁多位，今日楊醫生有個好重要嘅手術要準備，佢叫我代佢同大家講，佢今日唔會接受任何傳媒嘅訪問。楊醫生，陣手術嘅病人係萬力集團嘅藥。重陽究竟係咩病？可唔可以同我哋具體講下？咩病？你哋嘅問題，我2位同事會盡量解答。可唔可以再講得詳細啲啊？曹先生，你嘅手術將會喺11點15分度進行，整個手術過程大概3個小時。楊日滔醫生同埋我會係你今次手術嘅負責醫生。手術嘅細節我尋晚已經同你交代過一次。曹生，仲有冇其他問題？對這個手術，我沒有意見。不過，我另外有一個問題，想問一下楊大夫。曹先生，你有咩問題呢？網絡上有人發布我要在明城北接受手術的消息，你覺得這個消息是誰放出去的？明城北上下員工有幾千人，今日病人同埋家屬又有幾千人，有人知道你曹生入咗嚟我哋明城北，一啲都唔出奇。網絡上說閒話的人很多，同樣有人會利用這個渠道來發放一些對自己有好處的消息。楊大夫，你覺得這個消息對誰最有好處啊？喺我腦入面，除咗一陣間嘅手術之外，我咩都唔會諗。曹先生，你呢個手術將會係我升做院長前最後一個手術，手術一定會成功。昨晚網上有人發布國內萬力集團主席曹陽秘密來港，今日將會喺明城北醫院進行手術。醫院一早已經有大批傳媒守候，但係醫院嘅公關就曹陽秘密入院一事拒絕作出回應。本台有可靠嘅消息，今次為曹陽做手術嘅將會係明城北嘅副院長楊日滔醫生。唐明 ，Dr. Lui 今朝約齊我哋咁多部門嘅 COS 出嚟見面，睇嚟佢哋盡最後時間幫你拉票啦。唔怪之得今朝一早又話要請假，又話要出院啦。唔係喎，你都係撐我嘅喎，你仲喺度嘅 A&E 唔同其他嘅部門，點可以話走就走㗎？況且 Dr. Lui 都冇向我落嘴頭啊！全世界都知道我嗰票係你唐明㗎啦。咁你估下 Dr. Lui 幫我拉到幾多票啊？以我所知咧，大部分 COS 咧都歸晒 YT 嗰邊㗎啦。Dr. Lui 呢張人情牌佢請得喐啊，大概係得 Charles 啊、KK 啊同埋 Duncan 幾個老臣子啦。我有你嗰票，Dr. Lui 嗰票，
加多票我就夠資格入閘。入咗閘之後，所有 AC grade 以上都可以嚟投票。我就唔係好信 YT 可以控制晒200幾人嘅投票意向。嗱，呢一仗咧，若果你輸咗就好地地，萬一你贏咗，你知唔知後果幾嚴重？即係話，如果你做咗院長，即係擺到明唔妥 YT， 但係以你嘅背景同實力，你覺得有得同佢鬥咩？我有晒心理準備㗎啦，佢間相安無事梗係冇所謂啦，但係佢要鬥嘅，你同佢鬥到底啦！得啦，而家喺停車場上緊嚟，啲人到齊未？咩話？啲人仲未到？唔緊要，等我上嚟再傾。有局長咁啱嘅？唔係咁啱㗎，我特登嚟等你。我知道你約咗呂仲航，但我想同你傾兩句啫，唔好阻你好耐時間。咁有啲咩事啊 ？Martin， 首先我想同你講聲唔好意思。我哋衛生局尋晚開咗個臨時會議，決定即時終止你嘅合約，停止你喺醫發局主席嘅職務。局裏邊大部分人都同意呢個決定。咁你係嚟問我意見啦，定係知會我一聲？若果因為我支持唐明同 YT 爭院長個位，你就無理終止我合約嘅話，我可以向評級會投訴你哋。我諗你搞錯咗，呢個從來都唔係我諗嘅原因。咁我要知道你哋解雇我嘅原因。暫時未諗到，不過如果你係都要一個嘅話，我會叫齊晒局裏邊所有嘅政治助理一齊去諗。我總唔相信咁多人唔食唔瞓，揾唔到一個原因可以滿足到溫主席你。咁你真係大石砸死蟹啫。Martin， 我都唔想通過醫改方案係我哋衛生局嘅責任，亦都係特首交俾我第一份功課。你身為醫發局主席，係有責任配合我。如果唔得嘅話，換人係我唯一條路。唉，其實我都唔係好明，點解你會為一個女人而同政府作對先得㗎？你知唔知啊？你仲有得上。我同3個司長傾過，佢哋心目中衛生局副局長都有同一個人選，嗰個人就係你。女人變咗心啦，點做都冇用。做人有時自知啲好，為自己前途諗下咯。曹先生，我哋而家開始幫你進行麻醉，然後打開你個頭蓋，跟住我哋會再叫醒你，然後進行下一 part 嘅手術。Chris， 開始。曹先生，而家幫你麻醉，深呼吸，跟住姑娘數10聲。1、2、3、4。BP 100/82 ，Pulse 80。我哋而家開始打開 patient 嘅頭蓋。Dr. Lui， 等咗好耐，我就特登嚟想話你知，唔使再等啦，因為冇人會嚟㗎啦。唔單止明城北嘅 COS 啊，甚至乎連 Martin 都答應咗，會支持 YT 做下屆明城北嘅院長。
而你打算支持嗰個唐明醫生，基本上連入閘嘅機會都冇。你已經完成咗你喺明城北嘅歷史任務，可以光榮隱退。政府託我交呢一封感謝信俾你，希望你喺退休之後，仲可以繼續支持我哋嚟緊嘅醫改方案。我仲有會要開，走先。使唔擔心啦，呢個手術對 YT 嚟講冇乜難度喎。而家門口有咁多記者啊，手術順利就話啫。如果手術有啲咩閃失啊，佢哋一定大做文章。以 YT 嘅性格，佢實希望人哋大做文章啦。如果手術成功，佢仲唔用呢個光環去爭做院長？個 patient 嘅腫瘤成7 cm 啊，橫跨大陸幾個區域，真係咁易做咩？你放心啦，你偶像咧冇信心就唔會入手術室嘅，你等住佢慶功啦。蘇醫生，趙淑芬，你嚟覆診啊？我專登嚟揾你㗎，急症室嗰邊咧又唔俾我入去喎，我有好消息話俾你聽㗎。係咩？係啊。啊，程醫生、呂醫生，程醫生、呂醫生，你哋好啊！你哋中唔中意華仔㗎？華仔？邊個華仔啊？仲有邊個華仔啊？梗係劉德華啦！你哋冇理由冇睇過《無間道》㗎，好型仔嗰個啊！嗰個華仔，我翻去同華仔講咧，有2個大醫生都中意佢先得。趙淑芬，你又話有好消息話俾我知？係啊，我咧有咗 BB 啊！你幾能夠高興㗎嗬？係咪啊？你驗咗未㗎？你肯定？冇啊，不過唔會錯㗎啦。咁我同你上婦科度驗下先。我唔睇其他婦科醫生㗎，我淨係信你嘅啫，蘇醫生。好好好，我幫你驗。拜拜拜拜，我翻去同華仔講啊。曹先生，你有冇唔舒服？沒有。我啱啱幫你打開咗顱蓋，跟住就會幫你切除腫瘤。喺呢一個部分你要保持清醒，你聽我嘅吩咐去做就得。而家我哋放入 stimulator， 設定電流 EMA。EMA 已經設定。我哋由語言區開始。曹先生，你而家嘗試講出我俾你睇嘅圖片係乜嘢？係乜嘢？老鼠。呢張咧？香蕉。八坡啦。呢張咧？狗。呢張咧？房子。係，盡快唔該。阿師傅，我哋而家證實。巴特潘 ultrasound 到。小姐，我而家用 ultrasound 幫你檢查身體。潘醫生啊，你記得温柔啲喎，人哋怕痛。我心冇問題。啲粗重嘢我做得啦，唔使麻煩你啦，潘醫生。唔該晒你喎，方醫生。OK 啊，你幫我 check 下佢今朝個 X-ray 報告出咗未？轉頭過去睇。安姑娘，森哥，搞咩咁招搖咧？啱啱救護送咗3個 SOB 嘅 patient 過嚟，佢哋游水嘅泳池泄漏氯氣，肺部同埋氣管都有化學灼傷，所以揾咗2個 CTS 嘅同事落嚟幫手咯。仲有好多男人幫眼添，生咗都攆佢啦。唔該晒。蘇怡啊，
趙淑芬份化驗報告出咗未？啱啱出咗，報告顯示佢係懷孕。咁精神科同婦科知道未啊？我想問清楚一啲嘢先。想提一提你，無論清楚好定唔清楚都好，唔好咩事都攬上身。有乜嘢就 pass 俾其他部門。子蘭 ，Missy。趙淑芬，蘇醫生，仔定女啊？乜你咁心急㗎？話俾醫生聽 ，BB 嘅爸爸係邊個啊？梗係華仔啦。係喎，咁你叫華仔過嚟啊！我想同佢傾下偈。佢咁忙唔得閒過嚟㗎。咩事啊？我想親自話俾佢聽呢個好消息啊嘛。咁算啦，陣間我會同你上婦科，我要揾個醫生幫你做一個詳細嘅檢查。我唔睇其他醫生㗎，蘇醫生啊，我淨係信你㗎咋，我唔信其他人㗎。好啦，咁我叫佢哋落嚟，我陪你一齊檢查。好啊，唔該你啊，喺度等我。好啊，拜啊！而家我哋轉去運動區清除癌組織，將電流減到1 MA。已經設定1 MA。曹先生，麻煩你打開你右手嘅手掌，做得好。你而家合翻埋你右手嘅手掌。YT， 怎么我的手使不上劲儿啊？你呢一個部分嘅癌細胞，我唔可以幫你切除，因為我怕會影響你將來嘅活動能力。曹先生，你唔使擔心，你腦入邊嘅癌細胞已經清除咗80%，我哋之後會安排化療同放射治療俾你，相信可以有效抑壓你剩低落嚟嘅癌細胞。有大夫，你看怎麼樣？YT， 係咪終止手術，幫 patient 做服務？我冇話過停，手術繼續。YT， 我要病人嘅癌細胞最後直徑唔會超過5 mm。Patrick， 我以前未教過你，癌細胞復發嘅機會，我哋做醫生嘅控制唔到。我哋唯一可以做嘅就係將癌細胞盡量喺病人身上清除。曹先生，我繼續我嘅手術，你有冇意見？你是這個手術的主刀，應不應該繼續？你說了算。放心啦，曹先生。Patrick， 手術繼續。Michael 先生。咁你一陣間幫我去睇一個 patient。OK， 冇問題。唔該你先。爹哋，點解你喺度嘅？我頭先去你房度揾你，啲姑娘話你請咗假出咗去，你去咗邊啊？約咗幾個舊朋友見面。你冇嘢啊嘛？有冇唔舒服啊？我只係覺得有啲攰。今朝早收到通知，成個醫院除咗森哥同唐明之外，所有嘅 COS 都口頭上應承咗 YT 支持佢成為名城北下一任院長。唐明唔夠票同 YT 爭㗎啦，爹哋啊，你聽我講啦，你唔好再嘥精神同 YT 鬥啦。佢要做院長，你就由得佢做院長。醫改通過要通過，你咪由得佢通過咯。你一個人都阻止唔到件事。
好啦好啦，爹哋應承你，唔再理，唔再管，好未？爹哋今次真係好攰啊 ！YT 中意做乜咪做乜啊！我唔會再理嘅，你放心。係咪真㗎？你冇呃我喎。唉，你做嘢咧，爹哋喺度坐多一陣，就會翻上房。我要見你同余醫生。你哋因為吸入過多嘅氯氣，導致肺部同埋氣管化學灼傷。我哋已經用咗支氣管擴張劑，將你哋氣管嘅呼吸情況改善咗。不過你哋仲要留院觀察多一陣。陣間我哋將你哋雙上去內科病房。Vincent， 麻煩通知內科嘅同事落嚟收症。OK。等陣 ，Kate， 你記得提佢哋着翻護衫先會送上去。好啊。醫院冷氣大啊嘛。喂，你覺得入邊邊一個身材最好啊？冇為要。冇？頭先我明明見到你幫藍色泳衣嗰個照得特別耐㗎。係咩？唔覺啊。我唔係話嬲嘅，我都係好奇問下啫。你覺得粉紅色泳衣嗰個啊，定係我身材好啲啊？藍色嗰個好啲。嚇？不過講真啦，其實藍色嗰個都唔錯。我都話你有望佢哋㗎啦，你同我解釋啊！方醫生，你今日好似着紅色衫。Ovarian tumor 應該第一期啊，婦科知道未啊？知道啦，不過會親自同個 patient 解釋。你去解釋？我跟開佢嘅 case，佢係 mental patient。咁你應該揾精神科嘅同事搞啦。Sorry，patient 趙淑芬係都話即刻出院，佢係驚要啲細菌咧感染到肚入邊嘅 BB 喎。你應該點做好咧？同佢吊包葡萄糖，話俾佢聽係對 BB 好嘅，吊完可以出院。冇亂嚟啊！佢淨係信我一個，等我同佢講啦。曹先生，到依家你有冇覺得握拳有困難？沒有。目前性低癌組織嘅直徑係4 mm， 手術完成。楊大夫，手術完成了。係，一陣間會再幫你麻醉做最後嘅縫合。等你清醒翻之後，再同你商量之後嘅治療方案。那就是說，我已經康復了。曹先生，唔會有一個醫生同病人講肯定呢兩個字嘅。我只可以同你講，我對今次嘅手術好滿意。Patrick， 交俾你。呢場仗冇得打，我已經冇力再同 YT 鬥落去。我之前醒翻，仲以為個天想俾多次機會我逆轉勝，原來唔係。個天想我開翻大對眼，睇住 YT 坐院長呢個位。YT 接任明城北院長，咁啊證明呢個方案係勢在必行。究竟呢個方案係利民紓困，定係一個計時炸彈？咁由個天嚟決定。我應承阿 Yan， 我會退落嚟，乜嘢都唔理。不過，我會尊重你哋嘅決定。你哋要繼續，我會支持；你哋想退，我一樣會支持。陳世宇啊，你覺得點？老實講啊，我喺 A&E 咧就隱居咗好多年。正所謂不問世事，我識咗唐明咁多年，佢同我都係呢種人嚟嘅。直至到佢話要選院長，
反對醫改方案，我先出嚟睇下發生咩事啫嘛。但係人哋形勢實在比我哋強，我哋根本就冇得揀。你話係咪啦？我已經通知咗 Martin， 聽朝咧就明城北下任院長嘅事咧 call 一次 meeting。唔好意思，我想繼續。仲點繼續啊？我哋嗰2票俾埋你，你都撐一票啊！你而家所有 COS 都歸晒 YT 嗰邊啦，你邊度嘔個票出嚟咧？大家都係醫生，大家都入過 OT 做手術，應該好清楚手術床上嘅病人情況幾差都好，身為主刀都要盡力而為，因為大家都想有奇蹟，係咪？趙淑芬，蘇醫生，我係咪走得啦？我驚華仔擔心我啊！我想同你傾下偈先喎。咩事？呢度有我得啦，出去啊！幫我閂門。坐啊！係咪我 BB 有問題啊？你唔好嚇我啊！你肚裏邊冇 BB 㗎。講咩話？頭先你幫我檢查，你話肚裏邊有 BB 㗎，你仲幫我抽晒血，點解而家冇㗎？冷靜啲先，冷靜啲先。嗱，驗血報告咧係顯示你有懷孕嘅跡象，但我哋幫你做咗一個超聲波，發現你係冇 BB 嘅，但係你卵巢入邊有一個5 cm 嘅腫瘤喎。你講咩啊？你黐線㗎！我有 BB， 冇 BB， 生腫瘤，黐線㗎！有 BB， 冇 BB， 生腫瘤，有 BB， 冇 BB， 生腫瘤，冇 BB， 生腫瘤，黐線㗎！有 BB。趙淑芬，趙淑芬，記唔記得要聽醫生講嘢啊？你冇 BB， 但係有一個腫瘤。第1期唔係好嚴重，我會轉介你去婦科，嗰度嘅醫生會醫好你。你要相信我啊！我冇 BB， 我冇 BB， 我冇 BB。可唔可以打電話俾華仔啊？我驚佢擔心我啊！但係你要去婦科病房喎，我幫你打電話俾華仔，話俾佢聽你喺醫院，叫佢嚟探你，好唔好？好。咁你乖乖地喺度，我揾人送你上去。好啊。同 patient 講咗啦，佢情緒 OK 嘛 ？OK， 幫我轉介佢去婦科同埋問精神科 follow 一下。你兩隻嘢做乜喺度嘅？喂，講咩啊？是非。喂，你嗰個話有劉德華 BB 嗰個 patient 係咪生個 variant tumor 啊？病人私隱你知唔知啊？送咗上婦科啊，自己上去問啦。好白，我一陣間就去。哦係喎，聽日醫發局嗰邊人咧開會咧，好似話決定下任院長人選喎。你覺得點啊？我老唔理呢啲嘢㗎啦。不過咧，森哥成個晏晝都唔喺度，我諗佢同唐明同埋多太女傾緊呢件事啩。其實我頭先有同爹哋傾過偈啊，佢應承咗我啊，佢以後唔會再同 YT 鬥，佢要做咧就由得佢做。咁而家唐明冇埋我爹哋一票，我諗佢都做唔成院長。不過唔緊要啦，唐明做又好 ，YT 做又好，兩個都係好醫生。喂，唐明。哦，轉頭上嚟。攞細 call。我上去啦。拜拜。有
有記者收到消息，話醫發局嗰邊已經發出咗內部通知俾所有醫委會成員。聽朝個會將會決定下任明城北院長嘅人選，即係話佢哋都預咗唐明唔夠票入閘，你應該會自動當選嘅啦。唔該你啊，康傑。我知道大家好關心曹先生，曹先生嘅手術完成，佢而家情況好穩定。我只可以講咁多俾你哋聽。嗱，如果聽日醒翻之後，佢又願意嘅話，明城北係會代佢發新聞稿俾各大傳媒。咁啊，希望各位記者朋友唔好阻住呢個門口，咁樣會好影響其他嘅病者出入嘅。唔該晒咁多位。我哋有消息話咧，醫發局已經將你來定為下一任嘅院長喎。呢件事究竟係咪真嘅咧？我係咪下一任明城北院長呢個問題咧？我只可以用無可奉告呢4個字回應。但係當院長人選一經落實，醫發局自然會正式通知大家。真係有事？聽日醫發局嘅人會嚟開會。如無意外 ，YT 就會喺冇競爭對手嘅情況底下自動當選。我記得你話過你企我呢邊，我想你幫我做一件事。你而家有 Doctor Lee 同森哥2票，仲差1票。我知道 Offer 嘅 Doctor Chan 咧，曾經因為一份研究報告同 YT 嘈過，我可以揾佢傾下。冇嘅，由局長一定同 YT 箍晒票，呢個時候冇人會轉軚。一係諗辦法拖延個會咯。醫發局同衛生局都冇可能俾個會再褪，咁即係話一定要揾個人出嚟同 YT 爭。但係都唔夠票點爭啫？多得女1票，森哥1票，我1票，我哋有3票。我哋傾好咗，決定用手頭上呢3票支持你出嚟挑戰 YT。收工噶啦喎，仲唔走？我知你差唔多收工，所以特登喺度等你。我頭先見過爹哋，佢話有啲唔舒服，聽日個會唔會出席喎？冇所謂啦，聽日會議結果係點樣，我都會親自向佢匯報嘅。你聽日係咪會正式成為明城北院長啊？如無意外，應該係。咁如果你真係做咗院長嘅話，明城北會有咩改變？會有咩改變啊？明城北嘅管理同埋結構都唔會比任何一間私人醫院差。就算邊個做院長都好，都唔需要拱冧佢，從頭嚟過㗎。如果聽日真係被委任嘅話，我唔會係明城北嘅土皇帝，我只係明城北嘅掌舵人啫。咁過咗聽日之後，爹哋會點啊？你爹哋一直以嚟都唔支持我醫改方案，但係我從來都冇當過佢係我敵人。聽日之後，佢想繼續留喺明城北做顧問醫生又得，或者佢想喺醫委會做個委員又得，甚至佢想喺大學做醫學研究，我都會支持佢。多謝。上姐，我送你啊！係咪約咗男朋友啊？冇啊，我冇男朋友㗎，我約咗 Candice 佢哋啫嘛。上姐，送你啊！喂，去到邊啊？你2個都唔得啊？你講咩啊？咁唔緊要啦，餐飯我自己食啊。好啦，拜拜。班姊妹放你飛機啊？係咯，總之頭先 canteen 食埋餐飯先走啦。我都未食，我陪你啊。好啊。你個姊妹啊，啲戲啊就係攞獎㗎啦，唔知同邊個一齊啊？放我哋飛機喎。咁你都估唔到，除咗 YT 之外，仲有邊個有份量得過我哋2個㗎？都係佢啦。唉，係喎，你老細今日揾你翻去做咩啊？我大單 case 啊，真係唔講得。不過咧，聽日你就會知。咁神秘？OK，內部事務。
我唔係阿 Yan 啊，我唔白㗎，唔逼你㗎。唔講內部事，冇講人際關係啦。你同唐明點啊？你咪諗住收個1蚊贍養費，收到80？嗰日咯，1萬蚊又係贍養費，1蚊都係贍養費啊！呢1蚊我要話俾自己聽，我同呢男人已經分開咗㗎啦。你咧真係以埋你呢度啊！你究竟諗乜嘢㗎？講緊贍養費咧，係要嚟提醒你自己一個心裏邊仲有呢個男人就真啊！你拍過幾多次拖啊？婚你又冇結過，你識咩啊你？我唔係拍過好多次拖，不過我人生經驗豐富啊嘛。我有個 patient 啊，佢有肺腺癌，2年內咧，我同佢做咗3次手術。喺最後一次手術咧，入 OT 房之前，佢問我：如果我病翻發咁點啊？我同佢講：咪再做多次咯，再嚟多次啦。嗱，我絕對贊成你咧，同佢做手術做到好為止嘅。但愛情唔係咁㗎。咁係點咧？離得婚總有原因㗎嘛，總有問題。你要喺翻埋一齊，唔係細路仔玩泥沙咯。佢點對你知㗎？我心你唔好堅持埋啲無謂原則啦。我真心懷疑緊，究竟你係我個 friend 定係佢個 friend 咧？啊？你句句嘢都係幫住佢㗎喎。我知佢係幾靚仔同埋幾叻嘅。嗱，從來冇一個 COS 咧，你係服。唯獨是佢咧，你係真係有啲唔同。你隻眼不嬲都係生喺額頭度。你中意佢，係咪？係啊。我哋點歌啊？你想聽咩啊？我同你倒杯酒。而家我估中你想聽咩歌？燒杯酒俾我。Whispering your name, do you feel me lying beside you? Even though we're apart, can you hear my beating heart? It's sending message to you. Can you hear me pulling out your Zoe， 喺邊啊，衰佬？你又唔返屋企啊？你估醫院係你屋企啊？而家吓？你知唔知你老婆喺邊啊？佢等緊你啊！你成日都係咁樣劈低佢一個人喺屋企。而家病人緊要定係佢緊要啊？你咩事啊？你飲醉咗啊？你知唔知佢剪咗頭髮啊？你知唔知佢一個人飲晒成煲湯啊？你咩都唔知。你啊，你再係咁樣啊！你而家喺邊啊？你身邊有冇朋友喺你身邊啊？我喺邊你都唔知啊！你睇下你幾冇用啊你！我話俾你聽，如果你再係咁樣嘅話咧，我同你離婚啊！出聲！唔好出聲！你成日都唔出聲㗎啦！麻煩你等我一陣間。唔好出聲啊！你成日都唔好出聲，你唔好出聲啊！你話俾你聽，我話聽下你呢啲嘢，你返醫院自己攞啦你。喂，唐明。我翻嚟啊！俾我講。我翻嚟啊！喂，唐明，做乜嘢咁醉啊？你哋喺邊啊？我而家過嚟啊！唔使啦，我接咗的士噶啦，我會送你翻屋企。聽日公司見啦，好嗎？好，拜拜。喂。
尤局長，你喺度嘅？今日個會你哋衛生局有份開咩？冇啊，我係專程嚟揾程醫生嚟嘅。咩事啊？我知你要趕住上去開會，不過唔會阻你好多時間嘅啫。今次我嚟係想同你做一次交易。大家好，我諗大家都知道，開呢個會將會決定下一任明城北院長嘅人選。明城北同其他網絡醫院唔同，院長人選係由你哋嘅管理層去提名同埋決定。我哋醫發局只不過係循例照例嘅結果嚟到任命嘅啫。以我所知，你今次嘅意見都一致，大部分嘅 COS 都屬意同一個人去作為明城北下一任嘅院長。我尋日收到13位主管醫生嘅書面通知，佢哋聯名推薦楊日濤醫生成為下一任明城北嘅院長。YT啊，不如同大家講幾句。好多謝各位同事對我嘅信任。等等，我仲有其他人選嘅提議。Dr. Yu，你冇理由唔知規矩嘅，要3個 COS 級別以上嘅同事提名，先至可以符合候選人最低嘅門檻。你一票 ，Dr. Lui 一票，都唔夠票支持唐明出嚟爭。Dr. Lui 一票，阿森一票，加埋我明城北心胸肺科 COS 呢一票，啱啱3票。我哋聯署提名程樂文顧問醫生接任下任院長一職。日子也類似，迷惘不會再講理智，繁忙或者孤獨會主持，懷念如內傷怎去醫？沒有你開始，微笑都刻意，其實不開心太多次，才明白愛是奉獻出無限次，無憾是有過甜